豪，今日天氣好唔穩定啊，半夜開始咧就枕住落雨啊。係啊，思齊，大家都要小心山泥傾瀉，遠離斜坡啦。先睇下分區氣温，截至上晝8點，各區嘅最高氣温介乎25.2至到29.7度，至於最低氣温就介乎23.8至到25.5度。轉睇下雷達圖，同高空擾動相關嘅大驟雨同埋狂風雷暴持續影響珠江口一帶。而本港方面，今朝多處地區錄得超過50毫米嘅雨量，荃灣、葵青、大埔同埋西貢嘅雨量更加超過100毫米。預測大致多雲，有驟雨同埋幾陣狂風雷暴，初時雨勢頗大，最高氣温大約29度，吹和緩嘅偏南風。展望聽日驟雨減少，天色好轉，週末至下星期初部分時間有陽光同炎熱。預測今日上晝嘅空氣質素健康風險，一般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低嘅水平。預測今日嘅最高紫外線指數係5，強度屬於中等。跟住睇埋大灣區城市天氣。江門、廣州落雨，澳門雷暴，惠州、潮州、廈門落雨，上海多雲，北京多雲，瀋陽天晴，首爾落雨，大阪、東京落雨，胡志明市雷暴，馬尼拉天晴，墨爾本多雲，悉尼驟雨，布里斯班明朗。奧克蘭明朗，溫哥華明朗，三藩市天晴，洛杉磯天晴，紐約驟雨，多倫多天晴，倫敦多雲，巴黎、阿姆斯特丹、蘇黎世明朗，法蘭克福多雲。天氣先講到呢一度啦。